大家好，我係 Taurus 啊，今日咧會解翻埋呢一個嘢。就係上次咧就係話，當呢個插入去嘅時候，粒錢變翻出嚟，再插又入翻去，到底係點嘅咧？好，我哋先放低呢一個嘢先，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呢個。呢一個其實係可以拆開嘅，等我拆開啦。其實咧，佢開咗咧係由呢4個零件組成嘅，就係呢一個、呢一個、呢一個同埋呢一個。佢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係擺咗喺呢一度，咁樣。咁其實咧，當佢呢一個位推動嘅時候，佢就會見到，跟住再將呢度翻嚟嘅時候就會咁。咁我哋閂翻埋啦。攞翻個盒，其實呢一個盒咧，裏面呢一度咧係伸咗條嘢出嚟嘅，係可以彈走去下邊。咁當我哋彈去嘅時候，攞翻出嚟就會有粒錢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就記住要點 like、share， 同埋仲要撳埋隔離嘅小鈴鐺啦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